大家好嘛，歡迎又收咗你嘅小王子電視遊戲台嘅節目。咁我哋玩啲少女遊戲，即係早上嘅咩扮靚遊戲啦。咁我哋見到依家女主角就收個電話啦。可能朋友約佢出嚟啦。我唔知喺韓文啊，所以我唔知啊。咁喺度講啦，可能講啊約幾多點啊，喺邊度等啊，等等嘅嘢。好啦，佢諗緊應該要揀靚啲衫，大概係咁啦。跟住開始啦。哇！點解女主角無啦啦變成咁？好啦，我而家跟我哋嘅，即係跟自己我好揀啲衫啊。咁最後咧，我細個成日玩呢個 game 啊，會有啲分數出嚟啦。咁我睇下先，我覺得都係成套好啲喎。咁但係你約佢出街係去游水定點？但係點解你平時出街要着泳衣咧？係咪？好啦，依家化白少少啦。即係我個人喜好白少少啦。跟住有眼影啊，求其啦，襯件衫啦，藍色。哇！仲要撳幾下喎，真係麻煩。人哋畫眼影唔係畫一下就搞掂。呢個咩嚟㗎？哦，上面嗰個眼皮上面嗰個咁紫色算啦。喂，好啦，又有筆啦，顯示唔出嚟。咁啊，OK 嘅。好啦，其實我覺得睫毛膏係咪都一樣嘅？我未化過妝，所以唔知啦嚇。好啦，唇膏啊，閃啲我啲。喂，化極都冇反應嘅。咁要個淺色啲嘅啦。覺得明顯。跟住我唔明點解個女主角可以由光頭，即係冇咩頭髮，佢咪戴假髮變到呢啲頭髮。等睇下先，我呢個 OK 嘅，呢個冇嘅。我覺得女主角即係五官唔算精緻啊，呢個好，呢個髮型咧清新爽朗，呢個唔好，我覺得即係個女主角塊面有啲肥啊，覺得咁樣都係要用翻呢個好啲。其實我中意。然後有啲配件啦，咩拎個袋啦。我而家仲係唔明女主角係去邊度咧？約朋友去邊咧？慘啊，唔識韓文嘅弊處咯。好啦，着咩鞋啊？着呢對鞋。呢對得唔得咧？佢有啲提示喎，教你點樣襯。我覺得佢襯嗰啲唔算好睇咯。我襯嗰啲最好睇喎，係咪？耶！就係。天啊！我覺得做咩成套咁嘅真係好難睇啊！咁換件上衣點咧？啊，咁樣唔錯。我唔知個口味咧同個 game 嘅製作人咧襯唔襯啊？我真係覺得我以前玩親，我覺得唔錯咧，佢覺得好錯，即係覺得唔好睇。睇下先，我係覺得啱條褲係點？呢個係咪褲嚟啊？到底係咪褲嚟啊？我 OK 嘅，不過我偏好都係紅色褲啦。跟住你換個第二隻色嘅眼睛啦。其實我去戴咩嗰啲咩美瞳啊，即係嗰啲大眼仔啊，叫做着波鞋算啦你。同埋好難睇，點解又衰過啱啱咁嘅？就係個。睇，而可以着兩件喎。我冇嘢，收翻個嘢。咁佢係應該係俾我哋都唔係我哋着，即係俾女主角着呢件啊，咁樣 OK 啊。好啦，我口味呢個咁樣好幾好睇啊。我見唔到我滑鼠啊，救命！啊，出翻嚟啦滑鼠。啊，唔知有咩問題咧？個滑鼠咧冇咗。我覺得仍然係堅持用呢個藍色嘅配呢個紫色。跟住眼睫毛啊，求其啦。其實我唔明咧，佢最後係點計分咯？因為我次次都係得個70幾分，我覺得我唔應該差
70幾分咁少啦，應該係幾過分，就係咁啦。我覺得唔應該戴帽嘅，應該戴個靚型啲嘅袋啦。呢個啦，或者呢個啦。呢個，講真我未試過攞100分咯呢度。但係我測驗唔係測驗測過皮，當然唔係試過攞100分嘅。測驗攞100分，我就考全國第一啦，係咪？真係好快講錯嘅，大家唔好介意，唔好介意。着咩鞋？着呢對紅色鞋啊！我覺得唔好睇咯，呢啲全部。咁如果要我勉強嘅，我係揀呢對人字拖咯。咁我哋出街去啦 ，Go Go Go！好啦，朋友，唔知朋友定咁啊，就話唔好睇啊之類嘅。跟住我女主角，哎呀，你精心打扮咧，都係咁嘅分數，補多次都補去到。好啦，我今日嘅少女時間、少女遊戲時間就到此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